大家好，查理斯翻嚟啦，要開卡，今次係開太晶伊貝 SV8A， 咁就希望中 hit 卡，亦一如以往，希望可以有機會中到呢個 God Pad 啦，咁就可以收集晒所有伊貝家族嘅 SAR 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去開卡，睇下我哋會中啲咩啦。今日都係有攝影師一齊去同大家開箱，打個招呼。Hello，咁咧就係呢一盒太晶慶典啊！你想中咩卡啊？我要太陽伊貝。後面開個口。係，噔噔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係喺呢個位置，俾大家聽下呢個 ASMR。哇！數下係咪實包先？哇！哇！跟住要將呢個位置咧，好靚喎！之前係咪咁樣㗎？攝落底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咪睇下有冇實包？數下係咪實包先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齊啊！好厚啊，每包都。呢個係肥包啊！咁我哋就開波啦。每人5包。好，攝影師邊個先啊？我哋你先啦。我哋擲銀仔啊！我哋嚟啊！擲面係我揀先。面係你啦。好。哎呀，面係你，底係我啊！好。去。面係你啊！我揀先。好。你揀5包。我要第一包，跟住2，跟住4，跟住6，仲有一包，要第9包。係，呢5包係我嘅。咁呢5包係我㗎啦。好，願伊貝同我哋同在。我開先。哇，好靚啊，好閃啊！哇！哎呀，我開咗啦！哇，好厚啊！係咪頭2張？我唔記得啦。頭2張啦，即係最尾嗰2張擺喺上頭。係，啱啦。寶松浪。哎呀，葉伊貝啊，好靚啊！葉伊貝。使唔使計分㗎？我哋計分啊！伊貝啊加1分啦。好啊。EX 伊貝加2分啦 ，SAR 伊貝加3分啦。鬥法我哋鬥多分，咁我而家有1分。好，呢個係咩尤達啊 ？C 卡。呢個係元綠衫，咬烈衫嗰啲。哎呀，呢個係劍盾啊！又係遠古吧？咪嗰個咩劍炮嗰啲咪成日都係佢啊！啱喎，係咩啊？紫色喎，月亮伊咪太陽伊貝咯。2分啊！哇！仙子喎，仙子啊！有3分咯喎。哇！仙子好靚啊！係咪今日即係會有仙子 SAR 啊？蘋果。我要抽4張。4張啊 ！OK， 到攝影師。好，而家我開第1包啦。究竟有冇 God Pad 咧？有。God Pad 咪好多分咯。God Pad 贏晒添啊 ！God Pad。出唔到隻仙子呢度。要抽4張。1、2、3、4。哇！巨金怪。快啲！擔架。有用的擔架，呢個係咪單魚啊？單魚。
個係爬山佬，啊，呢個係超能雀。乜依貝一一分分開始出 R 閃啦。呢個木棉雪妖女最尾啦，最尾嘅諗就唔係啊！你啊嘛？哇，美納斯啊，笨笨魚嘅進化。張係咩啊？R 紅色嘅。火衣貝，哎呀，哎呀，毀面具啊！得一分咋？好驚啊！驚啊！驚啊！第一包得一分。到我嘅第二包啦，好重啊，好有實在感啊，真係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烤烤喉，呢個係猴子。祭典場地，哇，好驚啊！呢個忍女忍者嚟㗎，女人係啊，美納斯冇閃嘅版本，笨笨魚，哎，劍啊！雙劍鬼，哎呀，呢隻係而家最新嗰個超級異彩嗰隻鼠啊！唔知莫乜乜乜，哎呀，係馬騮，拗，哎呀，我覺得係嗰隻咩拼鬼啊！又係係啊，冇進化啊！咦，唔係鐵斑葉喎，啊，虎斑葉定鐵斑葉啊？哇，獨角獸啊！OK，到你第二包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吸牌。喂，呢個幽靈咩巨人？未來嘅企鵝企鵝，得翻機械人嘅啫信使我啊。以後冇企鵝睇㗎啦。唉，我呢個咩精靈球嚟㗎？第四張，喂，仙子貝有一分，2分啦。跟住呢個索羅亞，醜醜獨角金魚。咩人哋獨角金魚，做咩醜㗎？呢度係烤喉，R 閃，索羅亞克啊！哎呀，嚟啦！係 R，係咪伊貝啊？冇進化喎。咩嚟㗎？又係鐵斑葉啲 friend 嘅，點解？未來有佢咁多隻嘅咩？係超能力嘅咩？係咯，好完，得2分。OK，跟住係我嘅第3包，麻煩你啊！俾隻彩虹邊我望下，一張就得㗎啦，一張就夠㗎啦，唔需要多。好，1、2、3、4張，一反出嚟全部都係彩虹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嘿，哇！呢個係乜水嚟㗎？蜘蛛、臭屁蟲，呢個水哥，普通能量、標、雪童子，雪童子。哎呀，好驚土龍弟弟啊！你都仲未到閃邊嘅，我點仲會查？哎呀，識國英人啊！呢個係頭先嗰3位嘅其中一個嚟咯，咁閃嘅，伊貝啊，求下你伊貝啊，又冇進化喎。係咪伊貝啊？咦，唔係喎，點解呢時有230血嘅咩？伊貝啊？呢輩都230血咁誇張？嚇，唔係太喎！精龜啊！哎呀，龜嚟嘅，我唔要龜啊！
第三包啦，第6包啦，總體嚟講已經啊，過咗一半啦，我容易爛咗。God pack，嘣嘣嘣 ，God pack，嘣嘣嘣。喂，臭油鼠，呢個咩嚟㗎？USB 手指，普通能量，後能量回收，引擎，木棉花，哇，好核突啊呢隻！喂，雷伊貝係咪計1分定？計分係咩啊咩嚟講？SAR 唔係坐喺邊嘅？吓？哎呀，光係啊！水啊，水面具吓啊，唔係啊嘛？真係㗎？唔係啊，海係海豚軍啊！哦，GG 海豚啊 SAR 海豚盒啊！ ！Oh my god！你個彩邊啊？爆配啦，希望我哋懷住呢個悲壯嘅心情繼續開，希望有啲奇蹟出現。我哋仲係一張球閃都未出現啊！我哋咪 miss 咗咧，其實睇多次先。冇啊，冇球閃啊！所以1、2、3、4，海豚軍喎，竟然中咗張。係含收包，呢個係個錘呢個係你有 guilty 嗰個錘啊！ ，guilty。博士的執念，鬼狼，古拉多唔要，仔唔要。嚇？呢個係天然料精靈球啦，第一張精靈球，普通波啊！哎呀，屠歹狼啊！哇，真係要撳住個人中啊！真係。我哋仲有機會中張 Master Ball 嘅月亮伊貝嘅嚇，第4包。God pack 就係啦，仲有 God pack 嘅，哎呀搣爛晒。仲有2個球閃未出嘅，可能仲有 SR 嘅人物嘅，呢個春麗出嚟。彩虹邊爆炸水牛，月亮啲山丘，男扮女裝，女扮男裝，垃圾袋，呢個命運係咪要跌落垃圾袋啦？蘋果狼，好閃喎！真係㗎，R 閃， 3手惡龍未來版，光龍 Acer 啊，道具卡，R 蘋果龍啊真係，哎呀，又完咗呢一包啦，冇球閃喎仲係，咁即係剩低個2包一人一包咯，一真係人一張 Master Ball。最後嘅希望啊！我嘅最後嘅希望。 Master Ball。3、4，嘿，哎呀，好劍啦，冰衣貝，喂，4分啊你又，我得3分，水蓮，好食啊水蓮，咩個大空洞？鱷魚，小腳，摩天大廈，球閃係咪咩古勒頓啊？係啊，唔係喎，唔係球閃喎，呢個都唔係球閃，富迪，拗吓？咁點解冇咗張球閃嘅？唔係我哋 miss 咗咧？你開埋先。
嚇，丑紅係咪最尾嗰張啊？沒有。點解嘅？完蛋啦！完蛋啦！完蛋啦！揾翻我哋有個球閃嘅，我哋其實喺度，冇嘢。Last Pet Magic。我哋同伊貝都少，得一張伊貝 EX 啫喎。都幾冇邂逅嘅喎都。呢個唔係伊貝嘅主題包嚟嘅咩？油基辣、咩騷擾塔啊？大聲公、天然掌進化、天然鳥、巨金怪、幽靈金幣。咁勁嘅你記得晒啲名嘅？自己作嘅。嗱，仲係未有個波啊！都係冇個波喎。呢個唔係個波啦咩？波嚟㗎。我哋冇 master 波原來。水衣貝，我有5分。哇，咁勁嘅你哋之間。係啊。咁你多過我哋。冇爆配。我哋嘅戰績3張精靈球閃喺度，跟住咧 EX 伊貝嘅咧就中咗水伊貝啦，同埋仙子伊貝。係啊，跟住重頭戲 SAR 係乜嘢啊？係水豚軍，唔係海豚軍啊！我真係俾佢打到我好嚴重嘅打擊啊！我哋嘅第一張 SAR 奉獻咗俾佢。我唔要海豚啊！唔係伊貝嘅咩？係咯，伊貝咧，你係咪偽裝㗎？你不如除翻件海豚衫出嚟。今日嘅開卡 SV8A 係圓滿嘅大失敗啊！仲諗住可以出到張 SAR 嘅伊貝咯，咁但係冇計啦，同我哋無緣。希望嚟緊我哋4月尾去東京會見到啲平少少嘅 SV8A 嘅原盒，睇下會唔會開到咯。都真係好中意伊貝嘅，但係伊貝唔係好中意我發覺。而家係反而係阿海豚中意我哋啊！海豚，咁就記住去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，睇我哋繼續踩屎啦。咁我哋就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我哋會繼續開卡噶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